哇！有孖子包粽，呢個係咩肉？腩肉。腩肉，蓮子、瑤柱，呢個蝦米、臘腸、皮蛋、鹹蛋、鹹蛋、綠豆，仲有花菇。呢個腩肉啊，呢有啲咩？花菇。哇！咁多米啊包。年年都包咁多嘅咯。我哋影下你包。而家開始係嘛？係。包咗一條啫。接拍好麻煩。OK， 睇下你點包先。梗係咁包會好包，可以簡單嘢包住。切埋佢先。爸爸話唔俾晒一個鹹蛋啦，鹹蛋咧唔想食咁多，所以要得俾一半。每人都落啲。呢個肉你落嘅咩？落第一啦，因為佢大嚿要落第一啊，咪一陣藏唔到佢啊。再加多塊。因為咁多餡唔好咁多塊就包唔到。孖子包粽啊，幾快手？包6、70年種啦，你睇下，3條咯咁快，有咁大個煲去煲一陣要。點煲得洗一次啊？要煲2次嘅。煲2次。年年都係咁嘅。望下孖子嘅菜園先，你睇下呢個，哇！呢個咩瓜咁勁啊？魚翅瓜係咪？我哋靠，魚翅瓜咁勁。呢個合掌瓜咁高啦。入嚟呢度望下啦。哇！勁啊！菜，嗌晒菜，全部都係菜，成個菜園都係菜。呢個車仔都係菜，呢個仲有好多菜。哇！個番茄咁高啦，哇！哇！勁啊！番茄好大棵喎。哇！犀利！哇！啲豆咁高啦！哇！犀利！芫茜，好多芫茜，有好多苗。又係好多唔知咩苗。呢個 BB 車。睇呢棵葱，呢棵葱幾勁，啲葱。有雪豆添喎，雪豆啊，雪豆都有喎。啲葱嗰度幾大棵，成棵樹咁高，會葱花添。
雪豆啊！你睇下幾勁啊啲雪豆。啊！呢個有好多種子啊！呢個唔知咩菜。哇！棵菜幾大棵。呢度又有一棵好多種子嘅，呢棵種子嚟嘅，哇！幾勁啊！棵種子。咁大棵喎！哇！犀利〜